好啦，今日又教大家化妝啦。首先一開始呢，由於我有4隻眼，所以呢，我要拎4個人嘅眼鏡。冇辦法啦，湊仔實在太攰啦，遮下黑眼圈先。掃，係咁掃。呢個呢唔係遮黑眼圈，呢個係因為成日俾老公激到呢青筋都爆埋，而家遮啲青筋先。都係咁掃。呢度有啲暗瘡印，順便遮一遮。哇，點解要用嘅中指捽呢？捽下個眼影先，搽勻佢。點解眼影要用手，黑眼圈要用手呢？嗱，而家用返手啦。可能因為顏色唔同啊，所以呢粉紅色就要用手，肉色呢就要用手。呢隻顏色都係用手掃返好啲皺紋先。呢個時候又要補一補黑眼圈個位啊，冇辦法啦，黑眼圈實在太勁啦。補完左邊就補右邊，係啦，都係啊，一樣都係眼影啊。眼係靈魂之窗，眼真係好緊要啊。接下來我哋都係要搞隻眼先，係啦，有咁粗得咁粗，將個眼尾有咁長得咁長，有咁誇張得咁誇張呢，咁就係最靚嘅啦。哇，做咩向住我舉中指啊？原來都係畫長條眼線先。呢個哇，都仲係眼啊！我哋化咗5至6個步驟，我哋都仲係化緊隻眼啊！眼真係好緊要。哇，又係眼。畫個咩啊？畫個眼袋出嚟啊？唔使畫啦，你唔瞓都有啦，做咩畫眼袋先？哇，都係眼。究竟化妝係咪淨係化隻眼呢？而家要扮下印第安人先，係咁搽，個鼻又搽一下，下邊又搽一下，用嗰支棉花棒搽完，再用個海綿印翻勻巡佢。係啦，掃捽勻巡晒呢，咁就掂晒啦。下巴都有少少，哇！伸條脷出嚟就話俾大家聽，呢個粉底啊，係咪啊？同我條脷係一樣嘅顏色㗎。印，化咗咁耐，我都淨係覺得淨係化咗隻眼有唔同度啫。又攞個掃出嚟，唔知畫啲乜啦。圍繞住都係圍住隻眼嚟化㗎。呢個應該係胭脂，係啦，紅卜卜。哦，呢個應該係收一收個眼睫毛啊，收返靚佢先，攞啲塗改液出嚟。哦，唔係塗改液，原來係攞個呢個係咩嚟㗎？睫毛液出嚟，將啲睫毛呢變返長返少少。由頭到尾化咗大半個妝啊，都仲係化緊隻眼。哇！咩事啊？精子啊呢度！哇，好得人驚啊！係咁掃，都仲係隻眼啊！下邊嘅睫毛都要整。哇！做咩整啲雙面膠紙喺隻眼度啊？哇！黐完一隻，原來要兩隻眼皮黐實佢。都係眼啊，唔係嘛？原來都係眼。呢個眼眉毛，眼眉毛都要染顏色啊，啡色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拎啲擦紙膠出嚟印塊面啊？咩鬚刨啊？剃鬚啊？跟住再掃返勻巡佢。啱啱嗰個鬚刨係唔知咩玩法嘅，掃返勻巡佢先，捽。呢個應該係咪最後啦？呢啲係咪叫定妝啊？好，再拎啲棉花棒出嚟搽一搽唇膏，應該搞掂啦。我記得呢，搽唇膏通常都係最後嘅。係啦，畫返靚個嘴先。靚晒，搞掂。未完，未畫得靚。完啦。哇，好靚喎！